感謝主，神係醫治聽覺有問題嗰一位。咁今日咧企喺我隔離嘅咧就係阿 Joyce， 佢上個禮拜咧嚟到 Healing Rooms 咧，其實係接受骨質疏鬆嘅醫治嘅。咁但係咧我哋留意到阿 Joyce 咧係側埋一邊，用右耳咧係去聽我哋講説話嘅。咁我哋問佢發生咩事，咁係因為咩事咧？因為我年紀大啦，咁就退化啦隻耳仔，咁就對高分貝嘅聲音咧係唔敏感嘅，成日聽唔到嘅。譬如我買餸啊，咁53蚊咧，我成日聽唔到佢講幾多錢嘅，成日都要問人哋幾多錢啊咁樣。咁因為我哋發覺到咧，阿 Joyce 當佢講佢自己嘅身體嘅時候咧，嗰啲説話都好負面嘅喎。咁我哋就同佢睇聖經講啲咩，喺箴言18章21節嘅時候咧，就係講到生死在舌頭嘅權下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開始係叫佢祝福翻自己嘅身體啦。係啦，我就喺嗰一刻開始祝福自己嘅身體，祝福你自己耳仔聽到，祝我隻耳仔可以聽得清楚啦。咁之後我哋就開始諗住同佢 test 下，我哋未祈禱之前，佢聽得有幾遠啦？北角，耶穌愛你。哇！夏威夷，下晝去飲茶。哎呀，100%啊！你唔該，你調轉睇下。哇，咁遠㗎？咁遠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佢祈禱個 Pastor Lindy 係佢自己開口祝福佢耳仔嘅。係啊，係啊，佢自己祝福佢耳仔。幾次 test 啦，可能係3米啊，跟住最遠嗰次係4.5米啊，咁我都聽得好清楚。係男聲同埋女聲都聽得100%嘅我哋。咁今個禮拜咧，你嘅生活係點啊？正常啦，正常咁生活咯，聽到清楚咯，聽到。感謝主，感謝主，感謝主。今日食咗早餐未啊？ Yes。你有冇返教會㗎？ Yes。今日去完天星窿有咩做啊？哇！感謝耶穌。你最中意咩顏色？哇！多謝耶穌醫治我。哈利路亞。